Hello，大家好，歡迎翻返嚟到福利讀書會。每個禮拜一本新書、新 idea、累積進步。咁我哋今日會講嘅呢本書呢，生存嘅12條法則呢，絕對係 game changer。尤其是係對於而家現況感到不滿，覺得生存好似冇乜意義、生活冇乜動力嘅聽眾。咁其實呢本書咧喺西方都廣受好評啦，佢 Amazon 上面嘅 review 咧有8萬幾個 review 啦，最後出到嚟嘅評價係有4.7粒星 over 5粒星，咁可想而知嘅係呢本書對於好多人都有好大影響力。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其中一條 rules。咁今日想分享嘅係第4條嘅法則嘅 ，Judge yourself by your own goal, not by others。就係咧，好陣時咧，你都用你自己嘅目標去到評斷自己、評價自己，而唔係用人哋嘅目標、人哋嘅 standard。咁點解呢樣嘢咁緊要咧？其實正正就係佢 echo 翻我最近整嘅一段新片啦，喺九時 idea try 嘅 channel 度。跟住我諗咧，過往嘅365日啦，我每日都喺度進行一啲斯多葛嘅生活練習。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好緊要 insight 一可學到嘢就係咧，其實好陣時我哋要控制自己嘅 judgment， 我哋嘅判斷啦。咁點解咧？係因為當我哋去諗清楚到底自己對於嗰件事落緊啲咩 judgment 嘅時候，我哋先會知道點解某啲嘢對我哋嚟講係好有吸引力，從而令到我哋嘅目標係嗰樣嘢，同埋令到我哋投放咗人生好多嘅時間入去。咁所以去到呢度嘅就係，如果當你去睇一件事，你喺度諗到呢件事重唔重要，對你嚟講係咪事關緊要，係咪 essential 嘅時候，如果你係用人哋嘅標準嘅話，咁樣嘅話，你好大機會係行上一個 wrong 嘅 direction，去到最後用咗好多時間，但係做緊一啲未必係你真正想做嘅嘢，甚至乎會出現咗之前其他集數 mention 到嘅就係，可能喺你老去嘅時候反而後悔，可能後生嘅時候將大部分嘅時間同埋精力放喺一啲好似唔值得嘅嘢上邊。咁所以今日分享嘅第4條法則呢，都係幫到我自己，同埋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去揾到自己真正目標，令到自己可以 make good use of 我哋自己嘅人生同埋自己嘅時間。咁一開始呢，作者就指出咗一個好 toxic 嘅情況，亦都係現代人呢大部分人會面對嘅情況，就係當你去到睇 mass media 或者 social media 嘅時候，無論其實你諗翻起你過往 achieve 咗啲咩都好呢，都總係好似有人比你做得更加好，更加之後生就做到。而作者就會指出，同埋都 remind 住我哋，其實咧呢樣嘢並唔係咁自然㗎。雖然我哋而家每日打開部電話去 scroll 佢嘅時候，我哋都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啦，但呢樣嘢絕對唔係一個自然嘅情況。因為你諗翻起咧，喺我哋嘅祖先嘅時代啦，佢哋過往可能生存喺一個可能得幾十人甚至乎幾百人嘅小部落入邊，而喺嗰個情況之下咧，如果例如我當你係擅長打獵嘅，或者你唱歌好好聽嘅，咁就好大機會啲人會覺得你好優秀並出去讚你啦。但去到而家咧，嗰個鋪大咗咁多啊，你要比較嘅可能唔係你一個區嘅人，唔係你一個城市，唔係你一個國家嘅人，你係同全世界嘅人口喺度比較緊。咁既然個鋪咁大，你同咁多人比較嘅話，咁你冇可能喺 social media 上邊永遠得到咗啲正面嘅回饋。相反嘅就係同時間，你都有機會收到大量關於嗰啲望落好似比你優秀嘅人一啲負面嘅 comment， 一啲可能或者一啲負面嘅評價。咁所以第一個 myth 咧，作者要我哋成日提醒自己嘅就係，如果你將你自己同其他人比較嘅話，其實你係用咗一種好唔公平、好苛刻嘅標準去俾自己。咁點解一開波就要講呢個咁 toxic 嘅情況呢？係因為呢一個情況，往往好多人會用一個好差嘅 solution 或者好差嘅 reaction 去面對佢，而好多人嘅答案就係虛無主義或者絕望。即係人咧喺某一方面其實係好理性噶啦，好理性地覺得，喂，既然我咁俾心機，出到嚟嘅結果都唔係咁好，或者嗰個付出同個收穫都唔成正比嘅話，永遠都有人比較優秀嘅話，咁我努力落去咗啲咩意義呢？甚至乎有啲人覺得世界其實喺11年或者100年後其實就毀滅噶啦，或者我總會死噶，咁我做啲咩仲有咩意義呢？咁好容易就行咗去躺平虛無主義嗰一邊，會好絕望啦。咁所以到底有啲咩方法去幫助到我哋去設定屬於自己嘅目標呢？咁作者開始就係講，你唔好諗人哋點樣諗先。你需要徹底去重新去 redefine 你嘅目標，首先就要好似一個陌生人咁樣去重新去審視翻自己，而之後就會同你 share 有3個步驟啦。咁第一件事就係意識到你 as a human being 作為一個人類咧，你嘅存在係 multi-dimensional 噶。咁即係意味住其實每個人喺呢個世界上面都係好 unique、好獨一無二噶啦。
而獨一無二嘅位就係在於，其實你嘅生活咧係由好多唔同嘅部分去組成，而每個人嘅呢啲部分都有機會有大大小小嘅唔同。例如可能有啲比較 common 嘅 feature 係例如家庭啦、朋友啦，而比較大嘅唔同可能係一啲個人嘅 side project 啦，或者有啲咩 hobbies 有啲咩興趣啦。而當你去諗自己目標或者點樣去到評論，去到諗到自己係咪成功嘅時候咧，其實你係要 base on 你玩緊嘅嗰個 game 嘅標準去到評價，而唔係純粹可能喺 mass media、social media 見到可能我而家30歲，而人哋30歲做到啲咩，而我30歲做唔到啲咩，去到咁樣去到比較咯。咁所以應該係根據自己人生嗰個玩緊嘅咩 game，從而再去諗自己有咩目標，同埋而透過自己玩嘅嗰個 game 去到評價自己係咪成功咯。因為其實好容易我哋會去到同人哋比較，或者跟住人哋個套噶。其中一個我之前 spot 到，同埋我自己都真係有可以話係做得唔好嘅一個例子或者一個 aspect， 就係我哋好容易會去到跟咗啲所謂成功人士嘅習慣，或者你見到啲 YouTuber 上面嘅習慣，我哋跟咗佢咯。我哋覺得我哋如果跟咗佢標嗰啲習慣嗰啲 habit 之後，我哋會唔會就成功咧？或者跟住佢嗰啲 routine，咁樣我哋會唔會成功咧？但問題係佢同你玩嘅 game 唔同噶，有機會佢咁早起係因為可能佢有好多嘢要做，或者佢早起先會可能精神 whatever 啦。但係呢個時候有機會要抽離少少，你去到問翻自己，去睇自己，到底我早起會唔會犧牲咗一啲我覺得好緊要嘅嘢？例如可能你覺得夜瞓可以令到睇一套戲好緊要啦，或者甚至乎可能早起身呢一個習慣，呢個 routine 唔係對你嚟講係事關緊要嘅，反而有其他嘢更加高 priority 你應該去標嘅習慣。例如假如你而家嘅身體狀況唔係幾好啦，你想瘦啲啦，咁樣嘅話早起係咪最直接呢？或者呢個時候要標嘅習慣反而係可能恆常去做運動。同時間咧，作者都提醒住我哋，其實咧我哋去睇自己嗰件事都得唔得，或者點樣睇嗰件事，或者去到 measure 嗰個我哋嘅目標嘅時候咧，我哋唔應該用一個 binary condition， 一係成功一係失敗呢個二元嘅條件啦，反而當中係更加 multi-dimensional 嘅，而我哋要 focus 嘅位就係在於，到底我哋喺個過程入邊同自己比，或者同之前自己比，係咪變得更加之好？咁我之後聽到呢度咧，或者啲聽眾都覺得，好似喺其他書聽過類似咁嘅嘢喎。咁所以之後就去到第二步，就係深入去到發掘你嘅不滿，透過你對於啲乜嘢不滿，從而更加了解自己。咁之後咧就可以問自己一條問題啦，就係問：如果你冇咗啲乜嘢嘅話，你會感覺到好不滿、好唔鋸咧？咁呢個答案好因人而異，例如可能錢啦，或者某啲休息嘅時間啦，或者某啲工作啦，或者某啲嘅 side project 啦。咁下一步更加緊要嘅就係問：如果係咁嘅話，到底其實你想要啲乜嘢，同埋點解有咁嘅感覺咧？咁當你認真去諗呢個問題，並且可能攞張紙去 list 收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發現咗，其實人類好複雜啦，同時間你嘅慾望咧，其實都好大機會係互相衝突噶。咁所以你基本上係冇可能去做得晒所有你想做到嘅嘢啦。所以作者嘅建議反而係寫晒佢哋出嚟啦，並且意識到佢之間有啲咩衝突啦，再根據你人生想做啲咩嘅 priority 去將佢排做唔同嘅先後次序，同埋最後一步最緊要嘅嘢都係，到底你唔滿意嘅嗰啲主題入邊嗰啲嘢入邊，到底邊一啲係喺你 control 嘅範圍之內？所以調個轉頭嚟講，如果你嗰啲唔滿意嘅嘢咧，如果全部都 out of 你嘅 control， 全部都超出你可以控制範圍之內咧，咁其實你都唔使嘥時間去再諗啦，因為你都真係控制唔到啲咩，改變唔到啲咩。呢個時候咧，反而要將你嘅 focus shift 去其他地方，去揾一啲你可以控制範圍之內嘅嘢，同時間你都可以修補到嘅嘢。即係我自己睇完呢度之後咧，我都真係有 mark 低去諗下啦。咁我舉其中一個例子啦，例如其實我係可能想讀 PhD 嘅，咁呢個時候我就喺度諗，點解我想讀 PhD 咧？咁呢個時候我就發現咗，其實我入邊咧都好多唔同嘅慾望。咁首先第一個啦，有機會 PhD 係即係啲虛榮感咯，即係例如可能搭飛機嘅時候，我可以寫自己做 doctor， 同埋好似好勁，好似識好多嘢，讀好多書咁樣。例如都可能我講呢個 podcast 嘅時候，個說服力都大啲，因為我好似飽讀詩書之類啦。咁可能除咗呢個虛榮感嘅第一個慾望之外，可能其他慾望係我希望可以透過我自己識嘅嘢喺度賺錢啦。
咁第三個慾望可能都係我係想 impress 其他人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好多唔同種慾望噶。咁個問題就係，當我發現咗我咁多慾望嘅時候，其實到底邊個慾望對我嚟講先係最緊要，我人生最想做到嘅咧？咁呢時候我都喺度諗，例如其實我最想要嘅慾望係唔係虛榮感嘅，反而其實老實講，其實我係想要錢啦，同埋 impress 到其他人啦。咁如果係咁嘅話，我係咪一定要讀 PhD 咧？會唔會我做其他嘢都係 achieve 到我呢個慾望呢？咁當我諗完之後呢，我覺得成件事即刻豁然開朗好多啦。同埋喺度都想做一個小嘅 summary 同埋 recap 啦。首先就係呢，其實即係透過呢集第4條法則之後呢，你要意識到嘅就係，其實你要傾向唔去再嫉妒人哋嘅成功啦。因為你知道嘅就係，其實人哋就係人哋，自己就係自己，每個人都玩緊唔同嘅 game，屬於自己嘅一個遊戲。咁樣嘅話，你點解要攞人哋把尺去 measure 自己人生呢？同埋人生有好多個原因噶嘛。其實嗰個人好唔好過你呢？其實對於你人生會唔會好啲呢？其實唔係有太大嘅關係咯。同埋就係呢，其實你要真係好了解自己，了解自己慾望係啲乜嘢，自己應該有啲咩目標嘅時候呢，喺呢個了解自己嘅過程，同埋去到揮霍自己為自己努力嘅呢個過程入邊呢，其實你已經足夠地忙碌噶啦。你好多嘢要諗，好多嘢要做，咁樣嘅話，其實你都唔會嘥咁多時間，同埋你都唔會執着對人哋成唔成功，或者呢一個都係我朝頭早早起身嘅感覺啦。因為好陣時呢啲人想5點鐘、6點鐘起身呢，係因為呢個時間起身呢，其他人未起身噶嘛，其他人都唔會有 task 俾你做，你都唔會有任何 obligation from your family 或者 from your kid 之類啦。咁所以呢個時候你會做同埋你想做嘅嘢，永遠都係最關懷自己嘅一啲事情，你自己嘅一啲小事或者你想做好耐嘅事，呢一種呢，好 focus 喺自己身上邊，並且慢慢進步嘅感覺呢，真係十分之好啊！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嘅話，我都希望各位聽眾可以試下早起身少少，去做一啲自己好想做並且對自己好有意義嘅事。咁今集內容就去到差唔多啦，都希望你有啲得着啊！如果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話，都記得 follow 我哋嘅 podcast， 同埋留5星好評，同埋留 comment 話翻俾我知，到底你點諗，同埋想唔想繼續我 share 呢一本書？因為其實呢本書咧，仲有其他更加多嘅法則，我都覺得係好值得分享噶。但係我唔係好知道應唔應該放一個 series 去到講呢一本書，所以請你哋話翻俾我知啊！咁去到最後，我哋約定下個禮拜一同樣時間再見。呢度係福利讀書會 idea try。